紅色嗰個。撳呢個 VIDTLY， 你個 mouse 咧左邊撳兩下，開咗出嚟。等一陣，有個畫面會彈出嚟嘅。唔得喎，唔得再嚟過喎，唔得 delete 咗呢度再嚟過。得啦，嗱彈到呢個出嚟啦。你個手去撳啫嘛。咁咪一樣咯，就呢個會彈出嚟噶嘛。係啦，跟住開呢個掣咧，唔好理佢，開埋個格式工廠。所以開紅色嗰個佢就會彈小翠嗰啲出嚟。係。跟住第六個。唔係小翠會彈嗰個畫面出嚟，跟住唔好理佢，跟住唔好理佢，跟住撳格式工廠，揀呢個 AVIFLV 撳一下，好啦，跟住又唔好理佢，收翻埋佢啦啲畫面，收埋佢，跟住咧開個網頁出嚟，去 YouTube。好啦，跟住咧揀你需要嘅卡拉 OK。譬如我而家要忘盡心中情。走出嚟之後咧，呢只係你要嘅伴唱歌曲咧，你就去佢個網址嗰行度撳一撳佢，着咗藍色 mouse 撳右邊個掣，彈到呢個畫面咧就撳複製。跟住咧你去翻嗰個下載嘅畫面咧，就見到忘盡心中情啦。跟住就撳下載，箭嘴下載，揀啱係 MP4 就撳下載。跟住咧就會有顯示一個速度嘅。你見到佢喺度下載，直接有 complete 呢個字。好啦，搞掂，就喺你需要嗰個檔案隔離，指住佢右剔，顯示檔案嘅位置，咁你就會見到忘盡心中情。跟住攞翻個格式工廠出嚟。頭先揀到呢個畫面啦，跟住你去攞個 VIDTLY 嗰個 file 嘅忘盡心中情出嚟咧，就拉過去，係啦，就轉 MPG， 確定，撳開始，做完咧佢就會提你噶啦，跟住你就撳輸出資料夾，你需要嘅歌曲就喺晒度啦。就係咁簡單。